絕對歡迎啦。咁而家新嘅政策底下，我諗我哋可以多咗好多選擇啦。咁亦都可以去到好多啲唔同嘅新地方，去1.5米距離又好，我哋可以安排到嘅。狗主入去餐廳，自己都會好有意識地去令到狗仔近自己多啲啊。咁都希望係做到真係人寵共融啦。咁亦都唔會因為帶寵物入餐廳影響到其他嘅使用者，我都係我哋自己要做嘅少少責任咯。咁我覺得可以大家一齊去進行都得嘅。就好啦，以前佢哋冇得入啲食肆㗎，好熱㗎，要周圍行。而家可以入嚟咧，一齊有冷氣涼啊，有環境咁舒適，正咯。所以最好所有餐廳都得啦。不過佢就要兼顧有啲唔養寵物，或者真係唔中意狗，即係可以要分開，咁可以互相大家包容咯。好開心啊，好中意啊！即係都呢樣嘢都好關乎我哋帶啲狗狗出去玩嘅時候咧，多咗選擇啊，可以去啲有冷氣嘅地方咯，等佢唔使咁辛苦咯。